香港電影自70年代之後出現咗好多嘅男女動作演員，每一個都非常之出色，而且享譽國際。今集我哋他們是舞者動作電影名人篇請嚟其中一位好有代表性嘅女動作演員楊盼盼師傅。今日咧好多謝阿盼盼姐咧嚟參加我呢個他們是舞者動作電影名人篇第5集嘅訪問啦。咁但係盼盼姐，我知道咧就係你係好細個咧就係入行嘅喎。咁係你係學功夫之前啦，定還是係即係點樣入行咧？應該話係入行啊！我入行9歲入行啦。9歲入行啦。但係我學嘢咧就應該6歲學嘅。6歲因為去咗讀咗書啊，1年班。開始去2年班，我就同我媽咪講話，我抗議，我唔要讀書啊！嚇，我讀書成績好好㗎，我揀咗電影咯嚇。咁3歲睇舞台啊嘛，接受咗個舞台就知道有一場白娘子斷橋嗰個下嘢之後，我就話啊，我中意咁啊，又去過一個舞台，即係3、4歲嗰陣時咧，就亦都參加過舞台劇喺覺士道童軍總會嚇。嗰陣時嗰個公公嚇咁啊做咗舞台劇，咁嗰陣時喺我哋去後台探班，咁啊媽咪帶住我咁啊去到公公咁啊公公啦，公公就話：誒啱啱有場戲 ending 嚟㗎啦，個爸爸咧就嚟死㗎啦。咁咧又日你哋兄弟姊妹帶過去就爭咗一個，呢個得意咁細個，尾尾嗰個最後嗰個拉住我出去，拉住我出去咧，佢話：嗱，你啱啱出去台嗰度咧，你對住床入邊個爸爸，見到佢喊喎，咁啊喊喎啊，咁啊就喊得啦，咁啊，跟住問我點樣，我話飲可口可樂。咁佢話：哦，咁好啦，你哋可口可樂啦，咁你出去演啦，咁直接出咗去，之後去到嗰個牀嗰度，見到個爸爸就喊咁就做咗佢應該做嘅嘢啦。跟住好啦，啲姐姐啊哥哥啊帶翻我翻後台，翻後台之後咧，咁啊俾支汽水你飲啦，一睇原來百事可樂，咁我就同佢講話唔啱喎，我係可口可樂嘅，嗰時唔知3、4歲我唔記得咗啦。咁啊跟住咧就我記得係可口可樂。咁啊就俾你飲可口可樂咁啊！咁嗰陣時我仲記得嗰啲光咧係好大嘅光打入去嘅，咁啊一個床張床咧嗰啲萬丈咁樣啦，跟住我哋走入去，好得意，但好模糊啊，但知道自己有呢台戲。跟住咧就開始一幅幅啦，出咳啊啦，咁跟住我就同媽咪講，我中意鄭佩佩嗰陣時，鄭佩佩嘅我就好開心啊！鄭佩佩好乜乜咁樣，我要做拍戲噶嘛。咁佢話咁細個我知咩拍戲，跟住就叫我讀書啦。咁我都考咗聖 Mary 咁啊，考咗之後都讀到1、2年班，自己逃學，逃學即係唔翻學，唔翻學咧。咁學校好好噶，我中意天主噶，咁我好中意，其實好寧靜。其實你係讀書都得，你哋如果乖啲，你咪即係媽屋企人叫你讀書，你咪好聽話讀書咯。但我唔係，我覺得咦，我有部戲。我係想要電影，即係我要舞台，我要演戲，咁我就同媽媽講啦。我屋企係好，即係好唔係開放，係即係好民主啊，應該咁講。咁佢話即係睇我咯。咁我話取捨，我話我讀書唔錯㗎。咁佢話，因為我後邊都好多都資深啲前輩都琴棋書畫好勁嗰啲嘢，咁我都係揀翻個動作。但係如果動作嚟講咧，佢覺得係一個。即係打嘅人比較即係低檔啲，以前啊文嗰啲一唱得咧就係高級啲嘅，到舞咧就好低級啲嘅。咁我唔係喎，我係好反傳統嘅人嚟，因為細個已經係咁，我就話我要中意打。哇，你打乜嘢？咁啊跟住我話你點解可以唔讀書啊？咁啊我就話我想即係演戲咯。咁跟住咧媽媽就話都係讀書，跟住咧一繼續翻學，跟住開始我就唔翻啦。我覺得唔翻咗差唔多2個星期到喺公園就啲玩，係啊，咁我好百厭嘅。嗰陣時記得個公園入邊一支嘢嘅，咁啊4條鐵鏈嘅，咁啊佢要跑完之後飛起嘅，我就喺度練自己一個人跑去飛起，飛得好勁，即係佢種膽量係好雪嘅，我潛伏喺入邊深入出嚟嘅。
咁跟住咧就玩玩下，點有個姐姐嚟，唔知嗰啲姐姐可能係啲社工啊，咪可能都未必係一個好姐姐嚟。見到我個女仔唔翻學，咁喺豐原玩嚟做咩啊？咁問我你喺邊度住啊？氹我啊！咁我就話喺邊度住。我仲覺得姐姐我，即係我屋企，即係我冇姐姐啦，即係我覺得需要個姐姐愛護我啦。哥哥又乜我就覺得姐姐愛護我好。咁所以佢講乜我都聽佢講嘢。跟住咧傾完之後，佢呃咗我地址，帶我翻屋企，跟住俾爸爸知道佢冇翻學咁。跟住咧俾爸爸捉到之後，咦你仆街啦！咁打劈劈啦，梗係打劈劈問你點咯，都要俾你訴訟啦，即係唔啱。但係要問翻你想做乜嘢喺屋企？我媽媽好好咁問我，因為覺得啊，你真係唔中意，唔好嘥時間啊，不如就扭正你中意嘅嘢去學咯。咁跟住就覺得你去學下京劇啦，跟住京劇係比較即係嗰陣時係高檔嘅，即係覺得係好有文化嘅嘢嚟。咁啊就覺得擺喺京劇度啊去入學啦比較好。但媽媽就唔捨得我入學。咁我記得咁啊，其實先將我擺咗去美麗華。大廈嗰度就係於住嗰邊嘅，去咗，哇好多人咁，我記得白晒晒，好多人着晒喺度翻嚟翻去，哇我都好擅長，即係又唔習慣咁，跟住我就一望，我話媽咪又冇電視機，咁佢哋真係好刻苦嘅，冇電視機嘅，咁我就話媽咪就好錫我，咁好好，咁揾到阿馮菊花師傅啊，咁一去到好，即係女人比較優雅啲咯，就喺黑德道。咁啊，4層嘅好古董嘅好古老一個大屋嚟嘅，行木樓梯嗰陣時，好典雅嘅嗰陣時行木梯，咁有個牌跌得好靚，好靜嘅。行樓梯嗰陣時都好靜啊，上到去咁啊敲門去大門啦，敲門就入去就見到個電視機，真係個電視機喺度，跟住放低我啦。嗱，個電視機有時你放低你要學嘢，你中意俾你學咁啊。你媽咪俾咗你好多嘢俾咗你，即係你唔好再有 complain 嘅意思。咁嗰時我覺得媽咪就俾咗我，咁我去咗之後我好開心，即係媽咪已經俾咗嘢我。咁到之後師傅又好好，啊兄弟師姐弟妹都好好，即係男仔喺樓下住3樓，4樓就女仔住，咁佢同我哋一齊住，好開心嗰陣時，我嗰種感覺係好好嘅，即係師傅係好錫我哋，即係將我哋最好嘅嘢都俾我哋。即係學嘅師傅係請翻嚟啦，幾貴都請翻嚟啦。翻筋斗師傅啦，吊扇子師傅啦，有咩？咁我就一去到拜師啊。咁我拜師嗰時，我記得郭亮係李大為同我一齊拜。我覺得有師兄又帶，即係佢帶係我去拜先，就變咗佢係師兄，我係師妹拜人啦。咁佢都佢有好多份量啊。我就唔知點樣講佢啦。或者 OK， 跟住之後咧就好好玩嘅。佢就話1點啦，即係講你拜師，你係咩嘢咩已經講定咗，你就係青衣，即係我係大花旦。OK，我話嚇，我大花旦即係冇得打嘅，跟住打關斗有成日就嚟難打關斗，一到關斗好開心啊，打關斗一到去吊扇子就瞓覺，呀啦跟住話唔搞錯嘅即係意思話白蛇傳你係做白蛇，唔係青蛇。咁我仲話白蛇又唔做青蛇，又唔做武生，做燒蛇一落，笑死好笑。咁啊就打到咧成日男仔咁嘅樣喎，咁啊師傅話冇你辦法啦，都俾你學咯。咁到時咧跟住就我啲都幾刻苦嘅，嗰時有雜技嘅，譬如雙盤，嗰個盤咧係要你練個耐性，即係你雖然好霸咁，但係要俾你耐性。即係攞支棍撩住啦，唔係我用手指嘅，手指咋個鐵銅盤嘅。嗰陣時我記得我係去考入 TVB 係嗰個盤嚟。嗰陣時我去歡樂今宵係何守信做主持，嗰時 Marco 何家聯係推薦我去，咁啊歡樂今宵獨家節目嗰陣時直播嗰陣時，嗱咁啊係表演，咁啊何守信先生仲訪問我記得嗰陣時嗰啲盤啊，即係已經畢咗業出嚟啦，耍盤啊，媽咪話你學啲嘢三年，最緊要好似歌頌時期啊，個縮咳講啦，咁啊總之唔係又咪逃學出嚟嘅。有少少聽得唔舒服，因為我媽咪咧就俾100蚊1個月啊！嗰陣時1個人1個月好犀利，多咯喎。佢係唔想我即係俾人哋旗下或者係控制咗我啲時間，因為嗰張藥係免費嚟講係10年嘅。其實師傅個用心係10年工，你先可以成人。佢要你扣住俾佢哋，即係專心地練好呢份工，所以10年嘅藥。咁我媽咪唔肯簽約，就本個藥。即係呢個我師傅係好用心良苦啊！100蚊1個月係即係意思，等你屋企有種壓力，等你放個細路專心地入呢樣嘢，即係大家都好有心。媽咪就唔想我成個身好埋身埋咗去，即係唔使免費買過。佢覺得呢個唔好，佢就話我俾100蚊1個月，
我個女係自由嘅，即係佢學即係好似而家好似由開學啊上學咁嗰種。佢嗰陣時已經俾我呢啲嘢，咁我就翻屋企啊咩都好自由。我記得嗰陣時我翻去買咁多啲桔仔咧，啲沙田桔咧咁大攞，攞翻去分俾啲師兄弟食，好開心。每一星期六翻去，星期日就翻嚟。咁啊到某個程度咧就冇交學費，咁啊冇交學費咧就師傅開始用呢樣嘢啦，就話我等我簽約，即係呢就係一種攻心計嚟嘅。咁啊我就但係我自己處理就唔係咁諗。佢話你當呢樣係孤兒院啊，特登喐即係整我底線。我一聽完之後壓佢，但我練功好好㗎，我係跟我喺師傅喺度，人哋個俾我師傅係倒立都好啦，倒頂啊，都半個鐘頭唔夠喐嘅，拿頂係啦，唔能夠喐嘅。但係個個咧就偷懶，就會一隻腳就落腰瀉氣。咁我唔係，我同我另一個師姐好好嘅師姐，今次就兩個一齊去到師傅瞓覺一間即係我哋呢度大廳室內咧就係師傅瞓嘅地方。佢係瞓覺嘅時候都聽住有冇練功，好清楚嘅。將呢啲練功師就好似醉拳咁嘅先。我就唔係，我同我師姐兩個就走去內堂到頂，我哋一啲聲都冇。師傅知道我哋喺度，我哋喺度練。之後我俾師傅睇到，我係冇偷懶到。但我哋嗰半個鐘頭咧，一路去到差唔多20分鐘嘅時候，開始啲汗係滴落個我哋木地板落去，一路滴。但係真係好好啫，因為練開咗之後咧，你會有個好感覺嗰種嘢嘅。咁又落嚟之後咧，練嘢真係好好啦。咁啊，因為好好，即係意思好勤力啲啦。咁啊變咗可能係去到嗰第3年咧，就唔知2年3年幾咗，就嗰下啦，就叫我簽啦。有啲叫簽啦，唔可以下下俾我1個月。但係嗰陣時師傅都知道困難，即係唔應該咁樣咯，都唔希望我係咁樣冇約嗰種，要我好專心，更加要專心要我簽啦。咁啊出咗呢個咁嘅招，啊你當我呢度孤兒院啦，哇我嗰下真係聽完翻到去咧就唔翻嚟啦，唔翻嚟之後咧就師傅咦有冇翻嚟嘅星期日，咁啊走去，我又冇喺屋企人唔知我發生咩事，個師傅追到去就話飲茶，我下邊就約我媽媽爸爸，我就話師傅問我點解你唔翻學啊，點解唔翻嚟啊，翻嚟練功啊，我話唔翻啦，咁跟住咩講完之後。我唔係故意，嗰一下就唔翻。我講咗嗰下唔翻就唔翻。我覺得係，即係其實我嗰陣時覺得好奇怪，我人咧行一條船下，如果係真係變咗佢落咗船就落咗船，唔會考慮再翻去嘅，唔會嘅。即係個人生一轉就係轉噶啦，即係唔好刻意又上又落咁，唔中意。嗰陣時幾多歲啊？嗰陣時唔知8、9歲。哇，好懂事喎！9歲已經明白呢啲説話係點解嘅咯。9歲已經係咁。9歲之後咧，所以媽咪好緊張。係。9歲之後哇，媽咪入面好廣，真係一幅俾到你，又一幅就俾到你。俾完一個學校你唔要咁，就咁死啦！咁點去邊咧？咁啊好啦，咁片場，即係呢個人唔可以去，即係學唔到學校，就入呢個世界啦。個世界就係個片場咯。咁我諗辦法就入個片場咯。咁啊，但係點樣嗰陣時冇入到邵氏，入咗去國泰。國泰嗰陣時佢就話點樣將個女送入去啊？即係實踐啦已經，即係呢個人已經係唔係嗰個 Cory 啊？就已經啊。咁我嗰陣好大嗰陣我唔知，即係呢個人生點樣做，係我媽好過我媽媽。咁啊佢話佢就係考到個餐廳，我餐廳有個餐廳，我將個餐廳落嚟做。我話媽咪點樣去做餐廳？佢冇可能做餐廳。佢用錢嘅人點樣去做餐廳？佢走去學整奶茶，因為走去投咗餐廳，嗰啲投落嚟嘅國泰片場投落嚟。我記得我呢個係我一個好好嘅紮根地方。我記得係國泰片場係師棚。我啱講起呢個師棚咧，好多而家同我年紀嗰啲咧都會覺得哇靚妹咁樣之後會咁我哋嗰度咧就有天能叔啦導演啦，嗰陣時係導演嚟嘅天能叔，好多導演，喬裝導演啦，即係講到國泰片場嘅時候。係。咁我見到嗰啲人已經係。你知真係電影嚟講嗰個學歷係即係入大學㗎啦。係嚇，咁我就真係9歲入大學，但係佢帶住我入咯，即係覺得你唔好變啊，你係就係啊，唔好又變嚟變去跳嚟跳去。咁入到去真係揾個大廚師，佢就守住個水吧，喺水吧睇住我帶，佢睇我點啊，驚我就入歧途，因為我讀書笑死嚟啊，又係一個好笑話嚟嘅。所以我人生中我寫個劇本，跟住佢話你讀書啦，咁我就讀出2年班嗰個英文書嘅。A M and A Pen 咁啊，我 A M 係有祖達先生嚟㗎，又係呢本書喎。OK 讀完之後又讀又拍戲咯喎，又送外賣喎，笑死我。
佢話咧，你做咗餐廳要送外賣嘅7碗雲吞麵，唔係7碗陽春麵，一碗咁多。你要做埋㗎？我要送，我有個男仔送嘅。哦，OK。咁啊唔夠送啊，大佬，點解咧？A B C D E F 棒啊，大佬，即係上面寫出嚟，下邊就3個棒，哇，好大鑊㗎！由嗰山頂 C 棚送到落去下邊，再落去下邊嗰度咧，我就話一出門口就唔想落啦。國泰片場啫，停一停。國泰片場係咪即係後尾嘉禾啊？嘉禾嗰度係啦。嗱，國泰咧係以前仲同邵氏齊名嘅一間電影公司嚟嘅，咁但係咧好可惜咧，就係國泰個某一年個老闆就之前身係永華，係之前永華，跟住就去台灣，楊萬儀個國泰個老闆就坐飛機去台灣就出咗事啦。呢個係永華。永華啊！呢個咩陸永濤啊，係呢個就真係好可惜。係啦，其實嗰陣時好有錢。好係啊，好過邵氏㗎啲嘢。好有錢嘅，就係因為呢個變數，一冇咗之後咧，就楊萬儀就攞咗咧，就係國泰片場。咁但係後來咧，就國泰都經營係啦，又經營唔到啦，就俾邵氏去咗啦。咁啊，嘉禾就買咗國泰片場。周文懷係啦。咁佢都好叻嘅人咯，即係。咁我喺國泰度成長嗰幾年咧，其實佢越快結束就越好，我就可以走。如果佢唔結束，我就反而冇得走，我轉變啲。但係嗰陣好睇喎，國泰有啲星星、月亮、太陽嗰啲片咧。有啊，國泰咧有陳萬寧。係啊。陳萬寧有好多人啊！嗰陣時我嗰陣時10歲、9歲、10歲之間，我嗰陣時係最細嗰陣時係冇乜可能入到訓練班。嗰陣時國泰片場出咗國泰訓練班，入邊有國風嘅。國風而家國風啊！佢嗰陣時有入，我嗰陣時得10歲係冇可能入到嘅，就由中游老師係台灣嘅。中游老師批咯，就我媽咪好犀利咯，即係佢可以嗌到人哋話批呢個女仔10歲就入呢個16，即係17歲先可以入得㗎，入咗去。咁嗰陣時嗰年訓練班，我記得個化妝師又係化女仔係最靚嘅，宋小剛。老師宋小剛化女真係好靚，媽咪話呢個化女真係好靚嘅，咁呢個就我哋老師，咁又係媽咪識得咯，都好多人，媽咪好多人，咁啊變咗又識得，又跟住喬裝，哇！嗰陣時最後1年就已經就係唔做啦，跟住突然有部好勁嘅戲，就係喬裝啊，36殺手，36殺手啊喬裝做導演，你話佢又咁靚仔，又咁型仔，咁嗰陣時我得11歲見到哥哥，哇！靚到阿媽咪得。好型嗰啲，邊個咧就係陳冠泰啊、李紅啦、白彪啦，好多巴沙又係啦，都喺廠入邊嗰度，就跟阿陳少鵬師傅嘅。咁啊，阿鵬叔咧就喺嗰度咧就又識到我媽咪啦。因為佢哋又契咗，即係變咗姐弟咁樣。個好一契咗之後咧就好睇嘅。咁啊，沙叔就好中意我嘅。哇！呢個靚妹喺餐廳嗶啦巴拉嗶啦，即係要打關鬥，即係咁樣。啊，跟住我就有周圍走咯，我又送住6好犀利嘅6碗陽春麵咧，係咁大個油。嗰啲碗啊，唔係話咁細個細樣啊，唔係咁大個嘅，因為上海麵嚟㗎嘛。公雞碗係嘛？唔係公雞碗，因為細啦。佢唔係㗎，喺上海湯麵咁大隻嘅，差碗啊、8碗啊、中之不你揼碗添啊！哇！送嚟嗰陣時，由上面山頂撞，要走落下邊，最驚就走斜坡翻返去嗰陣時，我真係嗌救命。但嗰陣時咧，真係可能係咁樣練出嚟，即係呢個就係我嘅練功嘅位。咁咧就有啦，跟住就見到好多片場入邊嗰個正常拍攝嘅通告。小通告啦、大通告啦、層次通告啦，咁最咩犀利就係話我嘅餐廳唔係即係餐廳咁簡單喎，我嘅餐廳一開大門口咧，隔離嗰個就美工部喎，即係美術部。美術部入邊咧就全部都係畫圖啊、出圖啊，包天明老師喺入邊，好有名嘅美術指導，包天明就景咯，做景嗰啲。咁啊，我呢邊喎，咁我呢邊右邊左邊啊，嗰邊右邊下邊嗰度咧，全部做啲施工房，即係所有道具啊、特別道具啊，乜嘢都喺嗰度做。譬如我有陣屋檐咧，係點樣倒模啊，點樣整成個屋檐頂啊，做出嚟啲景啊，點樣都睇到晒啦。咁啊，見到晒啲譬如陳設嘅時候有啲咩入到去個廠度啦。喺嗰段時間識咗成個真正電影嘅操作步驟啦，同埋嗰陣時嗰啲燈咧係天橋啊嘛，好高嘅，係攞條麻繩吊上去嘅。我大 K 啊、14K 啊、幾多 K 啊，哇，好犀利嘅嗰陣時。我哋劉洪全嗰啲嗰陣時都係好細個嗰陣時，都係年輕嗰陣時。佢哋20幾歲大哥哥啊，我真係十幾歲，即係大我10幾歲嗰啲個個都。咁嗰陣時我已經靚妹都覺得呢條靚妹。嗰陣時呢個靚妹咧就唔係叫
唔係叫盼盼嘅，咁啊佢哋叫盼盼變咗佩佩嘅，因為嗰個即係我哋上海話 pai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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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盼望嘅盼，咁變咗佩咯，佢哋搞錯咗，咁啊就變佩佩。所以如果我喺邵氏公司嘅時候咧，我後來就11歲啊，就係個題編場冧嘅時候，即係就執笠唔做嗰陣時咧，就36殺手入邊咧，其中有個叔叔叫楊威，即係陳官太一齊長大。陳官太同我都好熟嘅嗰陣時，一見到個個型仔36個喎，講緊好型嗰陣時，到而家覺得好難得會有呢個咁深度感啊！即係你嘅揀，而家冇咯。我覺得啲戲應該拍翻咯，即係好似姜大衛，姜大衛都係個大哥哥嚟嘅，即係佢嗰個13太保又好正，係好睇，好好睇啊！五馬分屍嗰幕啊，係嗰學好睇，即係嗰學，即係佢哋做得個質感好強啊！即係電影嘅感覺好強，所以我睇到係你入到嘅感覺，你覺得你顏色唔關事，係燈光效果好多嘢擺埋落去，個衫個質感，你譬如你做衫。舊衫係最難做，新衫好容易做，所以舊嘢係最難做。所以我覺得嗰陣時啲施工嘢咧，我見得太多，所以我個眼入邊入嗰啲顏色啊，入啲嗰啲嘢咧，即係啲木頭啊，你幾多有深淺入或者開吸到啲光幾多啊，好容易覺得你係乜嘢嚟嘅。所以你嗰陣時我就點點滴滴喺嗰陣時候吸收到咯，所以吸收到而家我都30幾歲先去做監製喎，係因為我真係喺咁早嘅時候已經入咗一個大課堂，等於即係國泰片場完咗去邵氏片場，邵氏片場入到去邊度咧？就楊威叔叔就話：，你媽爺又做咗俾封信我啦，做乜鬼？飛鴿傳書，除咗去程剛導演嗰度，咁啊一俾佢封信，佢個女喺邊啊？咁我就好似佢以前都成日喺出邊啊，入嚟啦，以後你就喺度啦，我就喺度啦。咁啊嗰陣時嗰部戲咧就14女英豪啦，14女英豪嗰陣時入去嗰陣時啊，啱啱米雪又識到嗰陣時係第一期。邵氏同埋TVB 訓練班，咁嗰時我就入去邵氏咧，我係直接係入咗程剛導演嘅14女英豪。咁嗰陣時我好好笑嘅，佢就一嚟到話你打得嘅喎，就你喐得嘅喎，咁你做替身啊，咁我就俾咗即係6妹啊，唔知係9妹啊，即係9妹咯，劉五琪。佢話呢個係台灣女仔嚟嘅，佢話佢做最細嘅妹妹咯，唔知應該係9妹係啦。嗰陣時8妹係。舒佩佩，好記得嗰陣時，咁啊佢叫我舒佩佩，你唔睇得，你太冇經驗。嗰陣時個指導係程小東，咁啊跟住係陳少鵬師傅先嘅，咁啊先帶到我入去啊。嗰陣時36殺手係國泰帶我落嚟，帶完之後跟住就轉咗梁少松，即係梁小龍嘅叔咁樣嘅。咁啊呢兩個叔叔咧都係同我有淵源嘅，因為梁少松師傅咧老師咧係我實指導阿叔咧，松叔咧就係小龍哥梁小龍嘅叔。咁我喺9歲嘅時候，第一個劇本啊，即係嗰個劇本就係快劍嚇。我做完快劍先入國泰啊。係。咁我先講第一個劇本嘅時候，我成長期係講好笑嘅笑話嚟嘅，即係人生之中我話俾你聽，就媽咪話終於有個劇本啦，攞俾你拍。咁咩快劍入邊嗰個男仔女主角係邊個咧？嗰間公司有金鷹公司，係袁秋風導演。你唔知喎，你哋睇唔到嘅。咁跟住咧就入邊個男主角係雷震叔叔。李琳琳姐姐，佢都係我師姐嚟㗎，但係咧佢做女主角嗰陣時咧，我反而嗰陣時細個唔識㗎，因為我未見到佢，因為佢以前已經喺師傅度啦嘛。嗰陣時未同阿莊導結婚嗰陣，未好靚女㗎，嗰陣時靚到不得了㗎。咁我係第2女主角係咩？小龍丫就點好多密事啊！我記得呢一沓密事就已經係嗰陣時點來到而家，因為真係好年氣㗎啦，咁好多密事啊個女仔嚟嘅。咁咧就同火星嗰陣時唔知11、2歲。我應該都係9歲咁嗰種咯，咁咪做啦，咁好啦，攞住個劇本咁細本嘅，哇嗰種榮耀感啊，出到嚟攞住隻劇本，覺得自己已經哇嗰種好開心嗰種感覺，就驕傲啦，一種驕啊，一種驕到咧就總之即係睇唔到啲人㗎，即係嗰陣時開始又有一種課程俾你上啦，覺得唔可以，原來你呢個劇本嚟到你覺得好榮耀，其實唔係，你只係第一步，你要好好地去走入呢個世界度。慢慢去體驗你嗰個過程嚇，因為喺嗰度體驗咗好多，攞自己所有嘅18般武藝，學到嗰啲嘢都攞晒出嚟，咩翻滾打彈嘅都要出嚟啦。嗰陣時乜都冇嘅，咩紙乜都冇，嗰陣時就做咯。咁啊有火星啊，火星比較資深啲啦，佢關到好多，所以好多嘢佢帶住我去體驗咯。咁啊林姐啊同埋雷震叔叔咧，佢都帶住大哥哥嚟㗎，叔叔嚟㗎已經係，咁啊就拍咗啦。咁啊就跟住咧就。轉下咧就話仲爭啲嘢，咁啊所以就
去咗國泰，國泰之後再轉咗邵氏。我轉咗邵氏咧，就去咗程剛導演嗰度咧。我入到去，佢已經契咗我啦。我做就間爹咁啊。咁啊嗰時咧，佢就真係睇我，佢就話你好啦。佢就想本來收我係導演組嘅。咁啊，佢睇下，究竟呢個小朋友嚟咗之後擺喺邊度好咧？嗰陣時我開緊《死女紅》啊嘛，哇！《死女紅》好多影后啊，嗰陣時嗰度有好多畫都喺晒度嘅。咁嗰陣時咧就叫我啦，寫字俾我睇。佢想我做場記，做副導演組，即係想訓練我做導演。咁啊就叫我寫隻字俾我睇。你會看嗎？哇，料到啊！因為佢個腦好快，佢鬼才嚟噶嘛佢。佢好犀利㗎！佢第一部嚟《實際李永紅》之後咧，跟住就係尋夢根，跟住《三郎傳說》。佢係編劇到導演，佢個鬼才嚇，所以我哋跟咗佢，我係好開心。因為《實際李永紅》嘅時候學咗好多嘢，但係我中意動作。跟住咧，佢就寫就點樣變到型啦。寫字俾我睇，我話嗰係秦萍啊，秦萍好靚女㗎，都係佢嗰度做場記。佢話秦萍都做得，你應該做得啦。你咁細個，得個應該學啦。咁啊寫咗啲字俾我睇。你看，我乾爹看不懂你說寫什麼，你會讀字咁樣。跟住哎，你不要在我導演組，你還是去跟你跟咗小東。咁小東拎咗我去，因為嗰陣時細啊嘛，有好多嘢唔識咧，就變咗係替女仔嘅時候咧，佢又唔怕，我會保護你。咁佢就話帶住我去咗好多地方，小東帶咗我去沙龍啊，去拍鬼西片啊。打電話嘅，一開咗電話好開心啊！電話得即刻聽咗，哇！就開工，佢話今日去沙龍，去灣仔碼頭，話係咩？睇邊個？即係你而家我嚟，好笑。單車我未騎過單車啊，大佬幾大個大碌㗎嗰陣時，咪啲細單車仔掛鐵㗎嘛，你騎上去啦，我擁你啊！就喺灣仔碼頭，擁嘅咁啊，擁嗰陣時我哇咁啊，嗰陣時係嗰種時代，嗰個時代就係你衝破某一個環節，因為你替身啊嘛。係啦，係女仔，我睇咗好多咁啊睇咗個德國遊民啦，碧基巴朵係啦，碧基巴朵係金頭髮嘅嘛，我睇佢嘅，因為佢係脫星嚟嘅。仲有第四集中型係嘛？跟住我因為喺邵氏咧就跟咗季志雄，係季志雄啊正，我係好犀利，跟咗程剛導演之後，程剛導演咧夜戲多，李漢祥導演就係文戲多，係日頭嘅。咁佢咧就都係我企喺盧燕旁邊兩個女官，其中一個我係得10幾歲，呢個咧就已經係姨姨嚟嘅，即係我媽咪都好朋友咁啊，其實都帶住我咯。就每一日喺李漢祥導演度，每一日講好多嘢俾我聽，咁啊聽到好多呢啲真係你聽咗落去就已經係書嚟嘅。因為程剛導演嗰邊咧，佢有好多嗰啲製作上嘅嘢，譬如《14里1號》咧。佢有好多冧橋啊，嗰啲技術上咧係嗰陣時破，即係要突破。佢話好多人用，好多人嗰陣時嚇死人嘅。臨時演100，咩武師100，咁啊替身14個，而家就如果唔得就加多落去，哇嚇死人！你跟啲去白頭山咧，哇好似好大陣用嘅，即係我覺得哇好犀利嗰陣時電影，但咁你講係而家講係揮霍啊，但係依家即係但係佢用啲嘢係實在嘅喎，因為佢所有嘅嘢都係要用得到嘅。同埋咧，好有規矩，即係每一個部門都好有規矩、有管理嘅。邵氏公司好完整，同埋咧，我依家就好讚點解出到咁多人咧？係邵逸夫先生係一個好中意電影嘅人。我聽聞我有發行老闆，因為我跟住大個咗，跟咗發行老闆做咗我做監製嗰時候，發行老闆帶住我，佢有講，佢話邵逸夫先生咧係每一日睇一部戲，佢啲錢佢好鬼孤寒嚟話佢，但係咧佢啲錢全部捐晒公益。好有錢嘅邊個型，同埋咧我真係睇到而家我懷念翻，我覺得佢對電影嘅貢獻非常大，絕對係啊！嚇，同埋咧佢真係我哋拍戲嘅時候咧，啲片咧今日拍要睇片，聽日7點鐘就會晒片俾我睇。咁講到邵氏呢有一套咧，反正即係我好中意嘅《南北獅王》，你對阿黃龍威嗰場係咩？係啊，有一場你喺個唔知房定係咩咧，打黃龍威嗰場咧。你講住嗰場。係啦，嗰場好睇。呢場咧係阿袁德替我㗎。袁德替你嘅。袁德替得我好似嘅。OK。但就真係要打咯。因為你點解要拍呢部戲咧？呢部戲我喺邵氏出咗嚟，即係我做咗特技人。係。做特技人嗰時候就跟咗季志雄啦。係。季志雄咧拍咗好多西片㗎。嗰時蔡瀾叔叔都喺度啦。係。
同埋咧邵先生嘅謝夫先生嘅細仔啦喺度啦，嗰陣時哇好犀利，因為我哋真係一路學緊好多嘢。邵有時咧俾個仔咧入片場咧係做劇務嘅，最低層做戲嘅，即係唔好俾佢咁大嘅 title， 但係佢處理事情嘅，但名嘅職位係好低，但佢做緊嘢係好大，有決定性嘅。但佢好跟啲導演好好啊，桂松導演咧、蔡瀾叔叔咧一齊。咁啊嗰陣時喺桂松導演嗰度咧就女集中營，嗰陣時我跟住小東嘅，咁嗰陣時咧帶住我衝破好多嘢，因為嗰陣時打咧係好有鬼佬即係西片嗰啲感覺。咁啊跟住咧就有啲西片嘅合作啦。係。咁我睇咗好多，所以話德國遊民我都睇。即係狂龍女嗰時，邵氏開好多西片嘅喎。我冇拍呢個，係女集中營拍咗佢。係。集中營之後我就出咗嚟啦，因為點解咧？我又睇其他人啦，咁我又有接到沙龍汪叔叔啦，汪先生啦，咁佢嗰陣時做製片嘅。係。咁嗰陣時又同我傾到嗰法國片《四傻大鬧香港》，我好記得嘅。個女主角上官靈鳳，拍一下之後咧，佢就唔知翻咗去台灣。咁咧就嗰個製片就揾咗我，呢啲睇上官啦，咁咪睇咯，就睇嗰啲唔喺度嗰啲動作啦，咪打咯。咁啊有一場戲好笑嘅，嗰陣時我記得係邵氏片場嗰度有個大埔仔，有個啲單層巴士咧，咁啊追過條單層巴士，開嘅時候佢個 action 跑，突然間咔又話咳乜鬼嘢，跟住有個女人個鬼婆拎住兩嚿嘢，得跑過嚟，你快啲着翻上去，我做咩啊？佢話我唔夠上官肥。好好笑，哇！一腳着住嗰周再跑嗰陣時，好似得12、13歲，咁又真係好瘦啊嘛，咁跟住着住嗰嚿係真係唔關肥瘦嘅問題，我都未發育成，咁啊真係跑咯。嗰陣時我一跑就騰咗上去，就上去個巴士度扣，即好肯去做呢啲嘢。咁所以咧就有剃到上官啦，嗰陣時燕蘭希都有剃，咁啊嗰陣時溫柏蘭叔叔咧就一路都好睇我。佢話一打電話，你睇，跟住咧我又睇過愛奴啦。我最出色就係獨女。點解唔係我自己出色？我學咗好多嘢，因為跟咗日本指導係玉川。咁嗰時啱啱喺日本過嚟，就啱啱就開咗呢部戲。呢部戲就係啱啱捧咗個台灣女演員就係陳平。咁我叫姐姐㗎，咁啊佢真係好專業，雖然係脫星，好專業。咁咧就變咗我咪替佢打咯，佢就專業做呢樣嘢，但係佢都好求變，即係佢都想話打。如果咁樣又可以脫入去打咧，佢真係出得好犀利嘅。咁啊佢就嗰陣時咧就獨女，我幫佢打出嚟咯。咁啊就因為日本人嘅要求好高，佢中意係徒手嘅，即係樣樣都係對個鏡頭嘅感覺度好強嚇，所以我有打完之後就飛上，即係撲上去嗰個風扇嗰度，就打兩打之後，砰打落嚟咧就打正一個嗰個台咧係飛機木啦，但係飛機木你都要撐住有力噶嘛，沉咗嚟就炸爛，咁啊但係完全冇 pat 噶，即係成個動作係硬食噶喎，硬食噶，即係彈一打上去就跳上嗰個上面嘅風扇度，打幾下，然後就一中反應沉就拋落嚟，即係佢要個 power， 佢要個自然動作。所以點解我睇到火遮眼，爛仔交動作最難打。係，你打好密集嘅，唔會好虛嘅，冇虛招嘅。呢個每一招都食你嘅，即係呢樣嘢，即係要係咁樣行。咁有試過係去到邵氏片場嗰個72家房客嗰棟樓啦，仲有嗰個好靚嗰啲導演住嗰啲宿舍咧，格好靚仔嘅嗰啲。咁啊有個旋轉樓梯嘅，咁嗰度咧有72家房客咯，我記得係俾范梅森。即係范少我爸爸嗰陣時，我叫叔叔嘅，因為又係我媽媽嘅細佬，又係范叔叔即係咁。咁我過佢，但係佢對我好好㗎。咁啊，我記得呢場戲係追咗佢上去上邊，有江島啦，嗰啲全部4大惡人啊嘛，講緊我殺啲4大惡人，冇一個一次唔同嘅設計，咁啊追佢上去上面追佢落嚟，好似喺上面唔知幾1樓追落下面。佢話喂，潘潘啊，明天我要拍你呢場戲，什麼戲啊？你在上面6樓走到2樓，2樓之後就出外牆下來，就踩着2樓就下去，再在2樓再跳進去接着那個人。即係意思話喺6樓落嚟之後，喺3樓落2樓
try 呢個人就係入翻去，即係意思出外場插翻去。咁啊，完全冇嘢嘅喎。你知個721房客嗰啲樓梯係扁，乜都冇，就下邊係地牢嚟嘅。咁我去到好笑啊！我喺度，咁你俾個6尺台我，6尺台夠大隻但係闊啊嘛，6尺台咪啱啱好，我咪跳喺6尺台度咯。咁佢話好，咁應承啊。仲有你唔可以俾我媽咪嚟之前，咪之後嚟做，因為之前做咗佢啦，一嚟就做咗佢啦。佢話好，聽日做咯嚇，7點鐘一刻就做啦。咁我咁啊著住嗰條嗰陣時好興短褲，咁啊我就話我唔會露後邊嘅，所以就做咗 lace 一件恤衫，嗰件恤衫打到全尾噶，打咗4條嗰度呢個。咁好似好啦，跟住咧我就真係做，一去到現場睇下，哇，唔係6尺台啊，就係咩啊？燈橋板，哇，燈橋板咧就係係啊，伸出嚟少少，太穿崩啊，有6尺袋，咁短嘅喎，俾咁短，咁啊嗰個即係好似呢個嘢，咁啊全部平噶嘛，一格一格一格，咁啊伸咗出嚟咧，咁啊變咗得啱啱一隻腳白，一個腳落去嘅啫，咁我要出到出邊。下落嚟射落嚟，兩隻腳落下邊踩個塊板，再入翻去啊嘛，入翻去就踩嗰度啊嘛。咁跟住我話咁都得啊。今日好彩我嗰陣時細，我識得提力嗰啲容易用到，我瘦咁啊啱咯，啲力就啱咯，唔會重啊嘛，唔重啊，冇乜多餘啲肉啊。咁所以一出到去就好快跑完之後再出去，咁啊嗰陣時仲要搽指甲係紅色嘅，因為我要攞出去見到晒啊嘛。一出去之後咧，翻出去下邊落。再入翻去，啱啱最開心有一樣幕嘢最得意就係點咧？真係要拍嘅時候咧，迪龍哥哥踩個電單車，哇好型嘅，好型啊嗰陣時佢，哇好型啊！因為電單車好大架，咪啲細架啲啊，一嚟到，啱啱我就喺上邊做緊呢個動作嘅時，佢就唰，我對住佢喎，鏡頭就對住嗰度，佢就喺度睇住我，我睇下你靚會點樣做，哇嗰種覺得興奮度啊！我即係話哥哥你喺度睇我。其實我已經文明㗎啦，即係意思話喺片場入邊，我就呢個女替身已經好文明啦。咁啊，我就做就完就做啦。我好開心，佢睇住我做，睇一睇，得，咁就其實走咗去，哇！嗰陣時幾開心，嗰種開心法，即係好似而家啲 fans 見到呢啲咁嘅，咁我就好開心。咁啊做咗完成咗，咁啊就跟住即係何夢華叔叔好錫我，即係好多導演都好錫我。咁啊跟住去到桂長導演嗰度咧，佢比較收斂啲。即係佢唔同佢哋嘅，即係比較新浪派嗰啲，比較唔同嗰啲即係唔係老派啦，資深啲嘅導演咧，係嗰種表達方式唔同。李漢祥導演嘅方式又唔同，佢比較文學啲嘅。程剛導演係鬼才啲，會弱得好犀利。佢個腦筋頭轉好多嘢，所以好似話又拍《神女英豪》啦，即係《楊家將》啦，跟住就係陳夢吉啦、柳記師爺嗰種類型啦。真係好博學，跟住去到《三郎傳說》好犀利啊！佢又得喎，咁所以即係我哋國語叫做奸爹，真係覺得我有呢個契爺，我真係自己心入邊好明。就有個契哥小東一路帶住我，佢冇得點樣去表達我係你邊個，總之佢做咗佢應該覺得我做咗俾你，但我哋唔講嘢嘅，即係大家冇去表達咗咩嘢，但係一做嘢嗰陣時就好啱啦。咁啊，去到季志雄導演嗰度又唔係。佢好新派，我試過魔鬼飛車團都會喺嗰度嗰見到，喺後山度飛，所以呢啲場面都喺晒我入咗我眼度，即係我所見嘅嘢全部徒手，係好超自然嘅動作，即係佢要做一種超自然動作。譬如話我喺企鵝嶺，我最記得我講幕嘢，雖然好少嘢，佢係話我喺個油桶俾人哋篤落嚟，喺個油桶彈出嚟喎，即係替呢個日本軍官。彈你落揼唔彈出嚟，嗰下點樣？佢又木桶由木桶踢落嚟啦，我就喺度匿埋，就一啱揼就搭出嚟啦。咁樣點樣去可以捉到個鏡頭，捉到你好啱咧？就要同嗰個攝影師，即係嗰陣時拍戲咧，係眼睛就攝影師，耳仔就係收音師，即係你要好信入佢哋嘅。所以我覺得係所以我同我啲 team 咧好中意一去到就係攝影師，燈光師都好緊要，燈光師好重要。燈光師打得唔好，我啲呢做錯咗，又因為啲燈唔得或者咩唔得，所以同佢哋要好緊要。但係攝影師同佢溝通得多咧，佢幫你好多。嗰陣時季志雄導演嗰陣時係尤其攝影師咯，尤其奇叔好好，即係佢又即係捉得到我咯，都要話俾你聽，你會點樣出嚟，鏡頭點樣入嚟，所以對個鏡頭嘅感觸。個 touch 個感覺係要好緊要，有冇電影感就靠你對個
你俾幾多嘢俾個攝影機拍你，唔一定要正，即係有時背脊你都會識得做戲。佢索你嘅嘢係有感覺嘅，唔係索你係假意去做，即係假，即係特登去做俾佢係唔舒服嘅，係令到佢 touch 嗰下就靚仔。即係譬如動作同你用文戲其實一樣嘅，咁我就嗰陣時試咗好多有呢種做法，佢日對住行啦。譬如話你即係好錫你咯，即係，但係知道有陣時你都會好 touch， 係，即係你撞一下好過你唔撞咯。咁佢知道你好痛好痛，或者可能有意外發生，但係佢都希望你做到呢個鏡頭啦。呢個就係成個 teamwork 對咗目標去做一個鏡頭出嚟。呢個鏡頭砸到我哋觀眾嘅心嘅，呢個種鏡頭先有用。